司機開收音機。另一則本地新聞：今天清晨喺舊城區發生嘅一宗槍擊事件，警方懷疑同較早前一宗車禍案件有關。據知死者係一名姓馬嘅18歲青年。有目擊者聲稱，兇徒駕駛一輛金啡色嘅房車到達死者屋企門外，隨後有兩名蒙面歹徒落車開槍施襲，導致死者當場死亡。警方目前邊個叫你咁做㗎？尋日半夜我哋收到告密電話，呢次有埋個名同埋地點㗎。你肯定唔係嗰隻癲狗戚長榮借刀殺人滅口？死嘅係佢舊城幫嘅人，我為咗阿哥，亦都係幫鐵頭報仇，我冇蝕底㗎。邊個做？阿哥嘅仇，我一定要親自喐手。啲差佬肯定嚟揾我，揾咪揾咯。我話冇留低手尾喎，我驚咩啊？你都未知自己搞咗個大頭佛啊！你殺咗呢個咁嘅仆街仔，你以為你自己好巴閉？俾着你阿哥，佢成個舊城幫同你鏟起啊，渣都冇得做。但係最緊要就要你阿哥可以精精神神咁喺醫院行出嚟。你最重要嘅係保住佢條命啊！明唔明啊？答我啊！明白。我要翻房屙尿。陳宇，快啲入嚟啦！好。我係咪做錯咗？我根本唔應該俾佢出去。教過你噶咯喎，套取情報就係要出奇制勝啊嘛，策略嚟啫嘛。嗱。符合程序又冇違規 ，right？ 再講啦，就算唔係咁樣啊，嗰個馬三寶遲早都會自己係保釋出去嘅。要冧佢嘅人啊，一樣可以冧到佢噶。但係問題係冇人知道佢會出去噶嘛。第一日就係咪我講嘅每一句説話都會俾人偷聽，都會泄露出去啊 ？OK， 冷靜啲，冷靜。你講就得噶啦，唔使喐我台面所有嘅嘢嘅。OK？ 我真係未試過覺得同隻鬼咁近啊！我每行一步，佢都搶先喺我前面嘅。你驚啊？啊？驚啊你？我頭先見到戚長榮、韓灰龍喺佢地盤明目張膽咁殺人，佢一定會還拖。我而家就派人24小時夾住佢。佢醒咗未啊？佢冇同你講乜嘢嘛？佢成日話俾我知你要帶佢出國，嗱其他嘢我要聽你講。咁我接佢翻嚟先，有咩遲啲再講。你唔好上去住，你講清楚，你做咩琴晚叫我唔好俾阿維維出去？因為佢尋晚情緒有啲唔係好穩定，咁我哋嘈咗兩句。維維仲細個嘛，你做咩無啦啦擁佢走咧？我有理由㗎。
咁你講清楚啊！到底發生咩事啊？你係咪有咩事瞞住我啊？琴日我去銀行，我入零用錢俾阿維維，我 check 下個戶口啊！哇！我真係嚇一跳。哦，原來你攞走晒裏邊啲錢喎！到底係咩事啊？我可唔可以飲啖水啊？唔該。講啦。最近我發現一位教師生戀，對方係學校籃球隊嘅女教練，大佢幾歲。有啲咁嘅事？佢哋之前喺學校飲酒，驚動咗校方。我以家長嘅身份出席咗佢哋聆訊會議。同個教練喎。可能老婆走咗之後，佢太掛住媽媽，想揾人傾訴下。抒發下你啊！其實我都想帶一位去加拿大讀一個學期，所以我提晒戶口啲錢出嚟。你真係肯陪佢去嚇？你抌低份工，連法官都唔做？我會。如果你以前識得咁樣諗，我個女點會自殺啊？呢件事你仲欠我一個答案。我邊有答案啫？我都唔知點解。我只係知道老婆走咗之後，我更加要對維維好啲咯。你話呢個乜嘢教練啊嚇？真係枉為人師，罔顧道德。我要學校嗰度投訴佢。唔使啦，我已經處理好啦。你嘅處理啊，咪就係叫維維離開個熟悉嘅環境、熟悉嘅朋友。OK，走唔走，我哋再慢慢商量咯。你好好地同佢傾啊，唔好再刺激佢啦。係，我會。翻去啦。走去邊啊？翻屋企。好啦。爹哋啊，你可唔可以話我知發生咩事啊？翻屋企再講。好啊，係，我明白。放心，我會幫你講俾佢聽。好好，拜拜。請問，我仲要等幾耐先可以見到 Madam Tom？Madam 仲忙緊喎，使唔使我幫你約個時間啊？唔使啦，我會等佢。翻到屋企啦，咁而家可唔可以話我知啊？你有冇聽過警戒公詞啊？當你唔知係證人，仲係疑犯，被警方警戒過之後，你所講嘅嘢就有可能成為呈堂證供。我就係怕我講錯嘢，俾佢哋發現咗。咁佢哋有冇？今朝我先確認，佢哋冇發現啲乜嘢。尋晚我係緊張咗，大亂陣腳。我怕我俾人拉咗之後，得返你一個，最後連你都俾人拉埋。
我驚到都唔敢諗落去啦。於是我咪走，但係而家冇事啦。你確定？我確定。Sorry。你有一條新留言，收聽留言請按1字。巡官，阿寶咩都唔會講，放心啦，冇事㗎啦。阿爸，我哋晏晝叫外賣好唔好啊？好啊，你叫。咩啖湯？上去做嘢先。點啊，周律師？馬山堡喺你哋警方嘅保護之下被槍殺，警隊入邊分明有內鬼。我強烈要求警方即刻對馬山堡嘅死作出交代。單案已經查緊。你明知道佢唔係真兇，佢有不在場證明，佢只係俾人擺上台做替死鬼。警察拉人係要講證據，黑幫殺人呢，有殺錯冇放過。徐雄俾人淋滾油就係最好嘅例子。你想講咩啊？我想講，馬山堡保釋得出去，就一定會有危險，一定會捲入黑幫嘅仇殺。點解你係都要保釋佢出去？因為我以為你哋可以保護到佢。除咗我同檢控官知道佢會翻屋企之外，仲有你啊！當你大模私樣揸架車落去舊城區嘅時候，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啊？提供情報，交換保送出國，真係有情報同我交換啦，定係同我玩法律手段啊？呢啲老手先識得玩嘅法律手段，唔似你呢位新丁諗到出嚟嘅。究竟邊個教你㗎？阿喂，我哋一齊幾耐？啲細路仔瞓咗，唔好嘈醒佢哋。嗱，我真係唔理你仲係咪當差，我唔理你賺嘅有冇以前咁多。結婚嘅時候我發過誓，無論係發生乜嘢事，我都會喺你身邊。只要一家人齊齊整整就得啦。但係你咧，你發過嘅誓唔記得啦，係咪？唉，我都唔知會搞成咁嘅。琴日我哋如果有啲咩事，啲細嘅點算啊？我冇諗過會咁㗎。由阿寶嚟屋企嗰日到佢俾人拉，2個禮拜咯喎，足足2個禮拜啊！如果你係有諗過嘅話，咁即係你根本唔理我哋成頭家嘅死活。阿威，我要離開呢度，我要離開你。點解？我要帶走啲細嘅。喂，我好想平平安安咁樣過日子咋。阿寶嘅葬禮之後，我會帶走2個細嘅，翻阿爸阿媽度。莎，係咪巡官啊？你聽啊！你問佢知唔知我係成頭家俾佢搞散晒？莎，你唔好咁。因為佢幫過你，你就心甘情願將成家人賠埋俾佢。喂，我手機冇電啊！我而家先聽翻你留言，你唔係話冇事嘅咩？點解會搞成咁嘅？你問我，我問邊個啊？對唔住啊，搞成咁。抱歉有用咩？阿寶會翻生咩？
咁啊，如果阿寶屋企人有咩需要，你同我講，睇下我有咩幫到佢。點咁勞煩你啊？我唔驚再搞出人命啊！你唔好再打嚟啦。師傅，點啊？我害死咗馬三寶係咪啊？我唔應該聽你建議，我唔應該保釋佢出去，咁佢就唔會死。你唔記得我同你講過，你係律師唔係保鏢咩？佢得18歲咋？如果嗰個係你個仔，你會唔會咁樣講啊？律師要同佢嘅 client 保持距離，先發揮到佢嘅專業。而家個人走咗，即係個 case 都 close 咗啦。未 close。馬三寶唔單止係我當事人，佢仲係一個活生生嘅人。我要還佢一個清白。走啦，上車。阿俊，記得聽媽咪話，好好照顧細妹知唔知啊？乖。阿俊，就嚟。開車。今日發生嘅槍擊事件，可能係兩個唔同勢力嘅幫派另一場嘅鬥爭。據委任議員黃少聲稱，舊城幫同韓氏黑幫家族之間嘅暴力鬥爭，響2個星期前一宗肇事逃逸案發生之後轉趨激烈。根據警方發放嘅消息，槍擊受害者係嚟自舊城區18歲嘅青年男子馬三寶，而呢宗槍擊嘅係咪我哋害死佢啊？舊城幫同韓氏黑幫家族之間嘅暴力鬥爭，你聽唔到咩？黑幫仇殺嘅意外啊嘛，意外係冇能夠阻止到。件事已經過去咗，我哋唔好再講落去，好嘛？今晚我陪你食啦，今個星期食齋喎。食咩都冇所謂嘅。英姐，加到個位啊！醫生會跟翻龍爺之前嘅做法，會點追思蠟燭，同為死難者祈禱。咁安排冇錯啊嘛。
唔怪之你特登翻嚟同我食飯啦。我知每年呢個月咧，你都會為咗你過咗身嘅親人食齋嘅。咁阿爸今年陪唔到你，咪我陪你咯。做其他嘢都唔知佢中唔中意。好啊，食飯啦。阿爸阿媽、細佬阿 D， 我嚟探你哋啊！我好好啊，唔使擔心。眨下眼就20年啦。當初場火帶走咗104個人，傷啊傷咗200人，留得低冇事嘅。而家應該都有自己嘅生活㗎啦。我諗好多人都開始唔記得自己嘅親人係死得有幾咁冤枉。我一家5口死剩我一個，我點會唔記得啊？雖然放火兇手已經死咗，但好多人因為咁樣改變咗一生。你都係啊！我都冇諗過火災之後你會跟咗韓灰龍啊！係龍哥肯照顧我咋？你都幾好啊，做咗差人。仲未揾到劉貓啊？佢女朋友死咗之後，啲聯絡都斷晒。由細玩到大，唉，都唔知而家佢點啊！你喺屋企比較忙，我走先啦。喂，林燕啊，韓江嗰單嘢之後咧，而家出邊應該會比較亂嘅，你自己出入都小心啲喎。我係龍哥身邊嘅女人仔嚟嘅咋，我幫佢照顧頭家，睇住2個仔，得閒同你哋傳下話，其他嘢我唔過問噶。總之你自己小心啲啦。得啦。石 Sir， 哇！我以為你今日唔嚟添。之前我話過感同身受，但係今次真係切膚之痛。做咩啊？馬山堡單嘢。成日話人在做天在看，個天真係看緊咩？你呢邊就100幾條人命沉冤待雪，我嗰邊啱啱又死咗個無辜嘅人。先唔好講我呢筆先啦。咁我哋做警察嘅，有幾多個冇試過救唔到人、破唔到案㗎？唉，道理我明，但係個心真係硬住。明嘅，呢啲嘢唔會慣嘅，咁人嚟㗎嘛，經歷幾多次都會難受嘅。但不過你有我啊，我又喺度陪住你啊，係咪？今日好似係我陪你嘅喎。哎呀，是但啊，總之我哋喺埋一齊就得啦。咁今年仲去唔去嗰度啊？我梗係去咯。咁你係時候要放手咯。點解？呢度冇人咯。再唔放手過到去太平樂山啦。你揸你嘅車，我揸我嘅車。嗰度見。林軒一家4口，我一家3口，全部喺晒下邊。表面嘅繁榮真係可以揞住咁多背後污糟邋遢嘅嘢。你同林顯都因為呢場火變咗孤兒，你需要佢幫你揾呢一場火有關嘅線索，但係唔想話俾佢知你真正喺度查緊啲乜。咁林顯始終都係韓灰龍嘅女人，身份本身係敏感嘅，查案呢啲嘢都係我哋警察嘅嘢啦，無謂拖佢落水啊！講開查案，你知我頭烏 Sir 對你有啲意見㗎嗬？佢唔係對我有意見，佢係對我大 Sir 達伽馬有意見啫。喂，話晒佢哋都係同期出身㗎喎，而家我大 Sir 達伽馬係 CSP 嚟㗎喎，你阿烏 Sir 仲係 CIP 啫。
咁啊，胡 Sir 係睇唔過眼大 Sir，冇用啲強硬嘅手段去清理啲黑警啫。佢唔係冇用啊，佢唔敢用啊。喂，後面牽涉嘅利益關係幾複雜啊！好少見你幫佢講好説話嘅喎。哎呀，我唔係同佢講好説話，我係想同你講啊，喺呢個世代，我哋做警察唔可以咁天真㗎。但係如果連自己身邊嘅夥計都唔能夠相信嘅話，咁做警察真係好悲哀喎。唔使悲哀啊，你永遠都要相信我啊！你覺得而家應該要點樣處理先啱？仲可以點啊？梗係保佢出嚟再算啦。佢同戚長榮有冇關係㗎？佢有冇前科？住得舊城區，同戚長榮唔多唔少都扯上啲罅啦。阿寶佢雖然係古惑仔，但係打家劫舍嘢佢唔會做。佢係個好仔嚟嘅，點都要想辦法保佢出嚟。我揾個律師俾佢。佢而家咁嘅環境，咪應該要揾法律咩？周樂明律師，以前係我啲學生嚟，佢會搞得掂。佢收幾多錢㗎？你好，周樂文律師事務所。喂，樂文啊，師傅，揾我做司機啊？我橫掂得閒，呢度水靜河飛啊！唔係，我想介紹個 client 俾你啫嘛。真嘅？係啊，尋晚發生嘅一單涉嫌偷車被捕，將會有個曹先生揾你嘅。曹先生？係，曹威儀，我俾咗你電話佢噶啦。師傅啊，我第一次自己接 case， 如果有啲咩問題，你會幫我噶嗬 ？OK， 當然啦。如果你有咩問題，你隨時揾我。師傅，拜拜。OK 啦，你再打電話同佢傾下。仲有，你最緊要通知你表姨生，律師未到之前，咩都冇講。呢啲你識㗎啦，係咪？我知㗎啦，咁我走先。巡官直接去法院，車我個仔返學校，跟住送我去東區警署啊！能夠為偶像服務係應該。小心揸車。知道。琴日先發生咗一單嚴重車禍，路面安全係要注意嘅。啱新聞先至喺度播緊啫嘛。警方對肇事逃逸案嘅調查，據聞已經有突破性嘅進展，但目前仍然未有相關消息透露，傷者仍然危殆。撞到人不顧而去，都唔知啲咩人啊，先至可以做啲咁陰質嘅事，唔怕俾雷劈嘅咩？停車！嚇！阿爸，呢度有巴士站，我想搭巴士。停一停車唔該。冇事啊嘛？直接去差館。好，知道。先買個收音機。尋晚單嘢點睇啊？咁啊，爭女、爭話事、爭地盤呢啲，對於社團嚟講，不嬲都係家常便飯嚟嘅啫。我諗大 Sir 關心嘅應該係韓江 hit and run 單嘢啦，係嘛？咁情報科總督察阿石 Sir 有咩睇法啊？嗱，韓輝龍而家係入咗去踎啊，戚長榮肯定想借呢個機會做大嘅。咁但係韓輝龍稱霸咗咁多年，戚長榮而家想喐佢都唔係咁容易嘅，而且會好麻煩。
而上邊講求嘅2個字嘅啫，穩定。咁冇嘅，咪先俾啲甜豆啊韓灰龍先，放佢出去睇我個仔，等佢下下火，係嘛？之後啲嘢慢慢傾啦。至於開拖劈友嗰啲小事嚟嘅啫，咪當幫庫房慳翻啲伙食咯。但係韓哥覺得 hit and run 就真係要再跟下。報告大上，尋晚2個黑幫持械勾鬥，多人受傷，而且仲涉及刑事毀壞。咁至於係咪同韓江嘅車禍有特別嘅關係，依家仲喺度調查當中。唔使審啦，全部放人。放人？我哋尋晚查咗。呢個係命令，唔識聽人話。出去嗰陣，閂門輕手啲，係咪啊？喂 ，OK 喎，佢頭段同後段。Yes sir。巡官你真係好彩啊！啲人成日都話喺東區報失10架車，1架都揾唔翻。你呢架1晚就揾得翻。嚟你睇下，我哋揾到架車嘅時候咧，車頭燈同埋車門係有損毀嘅。如果報失之前係冇嘅話咧，就要 mark 翻低。報失之前冇嘅。咁你簽個名。例行公事嚟嘅啫。我哋揾到個僆仔㗎啦，冇牌揸大膽車，唔撞散你架車已經算偷笑。咁我可以攞翻架車未？得㗎啦，有冇帶車匙嚟？想唔想幫你 call 拖車？我有。巡官啊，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嘅係咪盧偉德法官啊？好似係。如果之後有咩幫手嘅話，隨時出聲。法院聖地，我哋都唔希望俾一粒老鼠屎搞臭。我盡力㗎，不過都係有能者居之啫。唔該晒，拜拜。巡官，攞翻架車之後，記得去驗車同埋換翻盞車頭燈，安全第一。唔該。做咩事啊？放鬆，跟住有節奏呼吸。好啲未啊？你琴日做乜唔嚟睇比賽啊？行啦。教練，我唔記得帶 notes， 我走先。咁你可以想像到啦，唔該你喺度，出面幾亂，係咪？咁無謂牽一髮動全身啊嘛。揾下杯啡先啦，龍哥，俾啲時間我。咪你想嘅咪放你幾日假出去睇個仔先咯，班細嘅咪翻屋企唞下先咯，唔好搞到損手爛腳啊！乜嘢都未肯定，好嘥嘅。胡 Sir 啊，上頭有咩指示啊？將尋日拉翻嚟嘅人，無論係戚長榮定係韓灰龍嘅人，全部放走晒。咩話？拉咗3000人翻嚟，又傷人又刑毀，仲爆咗幾個之前唔知嘅白粉豆，你而家要我放人？你有見我飲咖啡咩嚇？胡 Sir， 你唔好學人同我遊花園啦。係飲咖啡嗰啲人決定㗎，佢哋話以和為貴，唔想節外生枝。
唔好意思喎，石 Sir，我哋東區警署嗰啲咖啡冇總部嗰啲咁好飲嘅。同大 Sir 傾得咁開心，過嚟做咩啫？韓灰龍個仔係人，死喺佢手上嘅就唔係人。你竟然同情佢同佢做交易？哇！咁你咁講啊，韓江咪仲抵死？咁唔通你又唔拉撞佢嗰個兇手啊？我知你實嬲啊！喂，但係講好咗噶嘛，唔可以因為公事傷感情噶嘛，係咪啊？嗱，不過話分兩頭啊嚇。如果你哋重案組咧需要我哋情報科幫下手嘅話咧，我係絕對唔介意貢獻一下我嘅私人感情嘅。我想請問，你咁樣係公私不分啦，定係公私分明咧？我咁講咧，意思即係話，只要係咩擔當你，咩都得。老地方啲。巡官，仲有半個鐘開庭噶啦。仲有啊，我想講，審官佢嚟咗。我退咗休噶啦，唔再係法官，我而家係以巡官外母嘅身份坐喺度。點解你唔通知我一聲，自己走咗上嚟嘅？咁即係我錯咗啦嚇，我使唔使第日嚟過？冇事啦。啊，咁我翻出去先。坐啊，揾我有事啊？架車俾人偷咗，點解唔話俾我聽啊？架車係俾人偷咗，但係而家揾翻啦，費事驚動你啊嘛。架車係我個名登記嘅喎，家陣要運輸處通知我，我先知。Sorry， 我唔想咩嘢都係事後先知啊！你唔好忘記，蘭蘭嘅死，你仲未俾一個交代我。喺我上庭之前，我哋唔好談論呢個問題好唔好啊？我淨係擔心阿維維啫，你個工作又咁忙，架車俾人偷咗，邊個夠膽偷一個法官嘅車啊？維維佢 OK 啊，架車都揾翻啦。我真係趕時間，我哋再傾好嘛？Madam， 問唔到啲咩啊？嗰個僆仔死都唔肯講掂。舊城區人嚟嘅，有底，偷過車，似係戚長明啲人。我係諗極都諗唔明，通街都係車可以偷，點解要偷到去巡官屋企啫？繼續問咯。喂，同埋我律師嚟咗喎，等咗幾個鐘啊，你想我偷下佢？疑犯見律師係佢權利嚟㗎嘛，俾佢見啦。好啊。Madam， 現場報告有發現，鑑證組喺出事嘅電單車上面揾到唔屬於佢嘅漆油痕跡，估計係兩架車猛烈碰撞嗰陣留低。咁佢哋可唔可以透過呢啲漆油痕跡去揾出係一架咩車？只係分辨到係歐洲車或者日本車，不過喺現場執到嘅車頭燈碎片，鑑證組話好有可能係日本車，但仍然需要揾翻撞電單車嗰架車取證化驗，先至可以確認。你係話日本車，再加上有碰撞痕跡，同埋現場揾到車頭燈碎片。Yes, madam。有警察嚟咗學校，我走咗啊！係，喂，你好，係，我係後生家長嚟嘅。
我見到學校有警察喎，唔知發生咩事咧？哦，失事報警。好，唔該晒。係。巡官，唐某板嚟咗。唐某板咩事啊？巡官，請問你嘅車而家喺邊？醫生話阿哥嘅情況暫時穩定，但傷勢都好嚴重下。最關鍵係睇阿哥醒唔醒得返啫。我韓輝龍個仔冇咁容易冧，佢一定好得返。阿爸，我覺得阿哥呢單嘢應該唔係意外。你而家要小心睇住你阿哥，其他嘢你都唔好理。最緊要唔好輕舉妄動。一定係職場佢哋做㗎，所以先至咁將阿哥似條嘢咁劈喺路邊啊！除咗佢哋，冇人夠膽咁做㗎。你做翻自己中意要做嘅嘢。將來我呢個位係你阿哥坐嘅，你好多嘢你都唔知嘅。醒翻之後，自然知道自己點樣做。阿爸，我唔係想插手啲乜嘢，我只係想話你知，佢唔係淨係你個仔嚟㗎，佢都係我阿哥啊！我去嗰度睇過啦，有可能係撞我哥嘅人留低嘅。交俾林姨，佢知道點樣做。你俾啲差佬去做翻佢應該要做嘅嘢。我唔信佢哋啊！我叫你點做就點做啊！你知唔知點解？我盡量唔俾你插手，係以防萬一啊！我有2個仔。我都要留有口嚼㗎。你真係以為姓秦嗰個法官就可以定我罪，等我坐監？後講好多嘢，唔係你諗得咁簡單嘅。車頭燈換咗，但係啲刮痕仲未搞掂。係。因為啲刮痕咧就要等低嘅車房先做到嘅。我見佢唔影響揸車，咪諗住假日先拎去。喺邊度整㗎？邊間車房我唔係好清楚，因為係法院個司機安排。喂，即刻去法院指定嘅車房。啱啱有一架香檳金嘅雅閣喺佢哋嗰度換咗間車頭燈。將所有嘅零件同埋碎片全部同我拎晒翻嚟。好。係咪有啲嘢我需要知道嘅？巡官，我哋而家懷疑撞到韓江嗰架車，就係你報失嘅呢架車。個疑犯認咗啦？冇，佢乜都冇講。但係我哋有足夠嘅證據顯示，呢個機會非常之大。所以而家要扣留你架車。俾鑑證科做嘢，取證、化驗、核對，包括車上面嘅刮痕、車頭燈嘅碎片同埋呢啲漆油。麻煩你喺呢度簽個名，將車匙交俾我。鑑證科嗰邊做完嘢就會通知你。需要幾耐到？放心啦，我會同佢打聲招呼，叫佢哋快啲。係長官，唐某板，哇，又相見合璧，呢次又邊個謀你咁唔好彩啊？巡官咧係我哋法院嘅正義之光嚟嘅，仲有警隊支持，民意又爆晒燈，經做法院院長個聲望亦好高嘅。勞管你謙啫。誒，唔阻你哋啦，相見合璧。
秦官啊，仲有一件事想麻煩你。你可以話俾我知係邊個喐手打人，我可以幫你告佢。佢哋係咪恐嚇你要屈你啊？如果你唔出聲，佢哋下次可能會落手更加重。但係如果你夠膽企出嚟，我可以幫你告佢哋過分使用暴力。唔使啦，我唔想惹其他麻煩。你仲有其他麻煩？你而家係咪要我正式接受調查？如果係嘅話，可能都需要有啲法律文件。唔係接受調查，係協助調查，幫我哋翻去認一認個犯啫。今日凌晨時分，韓灰龍同埋戚長榮嘅咧，為咗爭地盤大打出手，10幾個傷，3個危殆，呢啲只係佢哋嘅家常便飯。如果俾韓灰龍知道撞到佢個仔嘅係戚長榮嘅人，又唔知要死幾多人。你又可以點？我可以盡快捉到真正撞到韓江嘅兇手，將佢繩之於法，俾韓灰龍一個交代。咁樣係平息呢一場風波最好嘅辦法。如果唔係，呢件事只會沒完沒了。我知道你曾經有偷車同埋偷嘢嘅案底，但係因為未成年，所以輕判。但係呢啲都過咗去啦。你今年18歲。佢哋會以成年人嚟起訴你，或者我可以用其他方法嚟幫你求情，例如你屋企嘅環境。我嚟之前見過你阿媽，佢話佢好擔心你，佢係咁問我你幾時可以返屋企。你阿媽話：你屋企唔可以冇咗你，有3個細佬妹，阿爸又走咗，你係屋企唯一嘅依靠。我需要你話俾我聽，你喺俾警察拉之前發生嘅所有情況，我全部都要清楚知道，咁我先有辦法可以幫到你。我係你嘅代表律師，我嘅職責係保障你嘅權益。你要記住，接受任何問話嘅時候，你都要要求有律師在場，而我就係你嘅律師，明唔明白？秦官，如果你需要我走流程，正式入紙申請，邀請你翻去協助調查嘅話，我一樣可以做到。但我同你之間需要搞呢啲官樣文章咩？越早解決呢件事，就少一個無辜嘅人受傷害。秦官，麻煩你一次啊，好嗎？咁樣辦，我希望我個名同我身份唔好曝光。仲有，雖然係我外母做登記車主，但係有咩事你揾我得。佢話晒都係退休法官，我唔想騷擾到佢。完全明白，秦官。我知道今次呢件事牽涉到海虎龍，你會有啲緊張，但我向你保證，所有嘅信息絕對保密。你陣間幫手望望個犯得㗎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去緊認人房係嘛？當然啦，嗰間房個犯見唔到你，放心。嗯。高華，你唔好話我太行啊！我冇偷車啊！你唔好話我冇偷車，講啦！我冇偷車，仆街！你唔好話我啊！你唔好話我！
住手！再咩度？再場館，俾佢走！唔好意思啊，長官，冇嚇親你嘛？冇。個犯好似認得你咁喎，你記唔記得喺咩情況底下見過佢？或者你認唔認得你見過佢啊？我記得嗰日我大概10點鐘到出門口，佢當時好似喺屋對面出現過。真係好唔好意思，我送你落去。嗱，維維啊，最近咧屋企架車俾人偷咗喎嚇，你知唔知係咩事啊？阿爸同你講咗？佢梗係咩都唔會同我講啦。不過運輸署佢見個車係我名登記噶嘛，咁咪通知我話架車已經揾翻咯。你哋嗰區本來治安不嬲都好好㗎，點解會俾人偷車咧？維維啊，你以後有咩事咧，你要同婆婆講啊，知唔知啊？嚇，唔好好似你媽咪咁樣。婆婆，你唔好再講啦，我走先啊。維維。其實頭先個僆仔，佢塊面點解咁多傷痕嘅？佢拒捕，都只不過係偷車啫，都要咁重手啊？長官，佢唔係普通嘅僆仔，佢係嚟自舊城區。上個月啫嘛，我有個伙計俾個舊城區嘅人捅咗一刀，而家仲瞓緊喺醫院，揸住架偷翻嚟嘅車，邊個知道佢身上面有刀定係有槍？換著係你，會唔會攞自己條命嚟搞飛？對付犯罪分子，一啲都唔可以手軟。停一停車，唔該。因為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差人後邊，差人，唔好走。阿爸，警察揾到你學校啦。我問過噶啦，失竊案嚟就同你冇關噶，唔使驚啊。不如俾佢哋拉我啦，咁你都唔使煩。你以為俾人拉咗就冇事啊？韓飛龍會放過你咩？會放過我？嗱，你大個仔噶啦，你係咪想報警先？而家警察就喺後邊，你有嘢講嘅，想同佢講嘅就講，你同佢講啊，嚟啊！秦一偉，咩事激到老豆咁嬲啊？你係咪有嘢想講？冇嘢啊！都咁大個仔啦，有陣時真係唔知佢諗乜噶喎。後生仔係咁噶啦。上車。法官大人，辯方認為我嘅當事人馬山寶嘅行為並唔係偷車，而係揸咗一架唔知道已經報失咗嘅車而被逮捕。並且喺審訊嘅期間，有理由懷疑警方使用過分暴力，所以辯方對指控嘅正當性保持存疑。法官大人，辯方律師之前一直未有對警方嘅調查作出質疑，而家故意提出，明顯係想混淆庭上要討論嘅重點。法官大人，辯方堅持要求取保候審，將我嘅當事人轉移到去一個安全嘅地方。辯方律師，我會駁回你嘅要求，因為本席收到一啲暫時唔可以喺庭上公開嘅信息。唔適宜喺庭上公開。法官大人，有關辯方提出所有嘅疑點，本席
認為應該由控方進行為期7日嘅補充偵查，到時重新開庭審訊。呢7日，馬山寶仍然要喺警署拘留，不得取保候審。咩都唔好講，你唔會有事嘅。點解要拘留佢7日？你又話佢好快可以翻到屋企嘅？陳女士，俾啲時間我，請你相信我。Madam， 巡官架車嘅發現報告。點解唔直接交俾重案組嘅？龍哥信唔過佢哋，咁信得我過㗎？我信你。喂，喂，巡官，唔好意思啊，又搞到你。哦，唐伯伯，請講。我要通知你一聲，你嘅車需要被暫時扣押，因為發現報告出咗，證實咗你嘅車就係撞到韓哥嗰架車。好，我會全力協助調查。